雪人去循道咯。好啦，朋友仔，好快就翻到你嘅世界㗎啦！翻到嚟啦！喺我啲好舒服嘅雪度啊！對唔住啊，搞到你喺本書度跌咗出去，你仲爭啲溶咗添。喂，冇緊要喎，我又揾到夏天。不過你實好掛住你啲朋友啫。但係識到你哋兩個新朋友喎，我成個溶晒都值得啦。多謝啊，小白。我個心都溶晒。小白，原來你喺度啊！我哋四周圍咁揾你啊！安娜，佢哋係我最老友嘅新朋友啊！我仲知夏天係點嘅添，我每一分鐘都咁開心啊！好多謝你哋送佢翻嚟啊！我哋好掛住佢啊！小白，你個鼻哥有事唔見咗嘅？唔好意思，接住。放好啦！我啲新朋友可唔可以留低啊？梗可以啦！我知我家姐愛莎都好想多謝你哋㗎，我哋去見佢好唔好？係我嘅榮幸啊！隻色唔襯你啊！諗下夏天嘅嘢啦，有蜜蜂，好熱嘅沙，有杯凍飲攞喺手。喂，咪住，唔係凍飲啊，係手至啱啊！你要幫手啊，唔使驚啊，朋友。每一個有對尖尖木手、得得意意嘅雪人都一樣會咁做啦。而且係你哋救咗我先㗎嘛。我哋再去多次咯，正話嘅旅程幾刺激㗎，我好想快啲再去多次啊！但係今次咧，唔好再俾你個 Ken Ken 走咗去咯。哇！今日係我呢一世最開心嘅一日啦！